家慢慢揾一個舒服嘅地方坐好，畀你自己坐得舒服啲，雙腳可以掂到地面，感受一下大地嘅支持。如果你想嘅話，可以慢慢閉上眼睛，又或者將你嘅視線放遠。而家可以攞起手上嘅精油滴一滴響左手嘅手掌心，然後合上右手，順時針打3個圈去開啟呢個精油嘅能量，然後雙手擺近你嘅鼻，我哋深深將呢一個氣味呼吸入去身體裏面，容許呢啲香氣走勻你全身嘅細胞。我哋開始放鬆我哋嘅身體，首先由我哋嘅腳部開始，呢一股香氣將放鬆帶到去你身體每一個部分，慢慢由腳蔓延上去小腿，再蔓延上去你嘅大髀，放鬆，然後經過你嘅肚，再向上，經過你嘅心口，傳送到去你嘅雙臂，再上係你嘅喉嚨位置，你嘅肩膀，你條腰，全部都好放鬆，一直再上去到你嘅頭部，你嘅面頰，你嘅耳仔，你嘅眉毛，全部都好放鬆。深呼吸一口氣，1、2、3、4，忍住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，慢慢呼出嚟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而家覺察一下，有冇啲咩情緒浮動緊？你身體有冇邊個部分開始有唔同嘅感覺啊？會唔會係膊頭好緊呢？會唔會係心口好重啊？心跳係快定係慢？留意一下，你而家帶住咗一啲點樣嘅情緒？呢一個情緒係點嘅形狀㗎？佢有冇顏色嘅呢？係咩溫度啊？我哋唔需要急住去改變，或者係去分析，我哋只係觀察佢，留意到佢喺度就得啦。而家攞起第2支精油，又係滴一滴喺左手手掌心，用右手手掌心順時針打3個圈，將呢一個氣味深深咁樣吸入去你嘅身體入邊，容許香氣喺你身體入邊散開。我哋睇到有嘅情緒之後，就去確認佢，我哋去確認呢一個情緒嘅存在，容許佢喺呢一度，冇問題㗎。每個人都有自己嘅情緒，你只係需要對自己誠實，容許呢一個感覺浮上嚟嘅。無論係驚、係攰、委屈、煩躁，定係任何嘅感受，都容許佢喺呢一度。
再深深咁樣吸一口氣，吸氣，停住，慢慢呼出嚟。你可以想象有一道白色嘅光，好溫柔、好溫暖咁樣保護住你。呢個光好似一個球體咁樣，而你喺個球體入邊好安全。你可以對住呢一個情緒，話俾佢聽：我接納你嘅存在，我接納而家自己嘅情緒狀態。接納並唔係叫你要鍾意佢，亦都唔係要討厭佢。接納只係唔再同呢一個情緒打交打仗。你可以同自己講：我係被接納嘅，我係被理解嘅，我係被尊重嘅。我容許並且接納我自己有咁樣嘅情緒。情緒係幫助我哋同自己嘅內心去溝通，感受自己真正嘅感受。當情緒完成咗佢哋嘅任務嘅時候，我哋就可以將佢放低。而家可以攞起手上嘅精油，再滴一滴，俾自己去將呢一個香氣再次吸入身體入邊，然後忍住，慢慢呼出嚟。隨住我哋呼出呢一啖空氣，想象一下你身體入邊嗰啲緊張、壓力累積住，但係唔再服務到你嘅情緒，隨住呢一啖空氣呼出你嘅身體外，完完全全將呢一個情緒放低、釋放。感謝呢一個情緒曾經令我哋好好咁樣同自己嘅內心溝通到，令我哋感受到我哋自己。而家當佢已經完成咗任務，我哋就釋放佢，放低佢，同自己講一句：我準備好療癒我自己啦。透過呼吸，將呢一啲唔再服務到我哋嘅情緒，完全釋放去身體嘅外邊，完全排出體外。你可以同自己講：我願意釋放所有唔再屬於我嘅情緒，我願意全然放下。而家你可以想象，由宇宙發出一道好暖金黃色嘅金光，慢慢由你嘅頭頂開始向下流，流過你嘅肩膀，流過你嘅心口，然後去到你嘅腹部、盤骨，再流向你嘅雙腳，一路流，一路流。呢一股金光令你嘅身體好溫暖，每一下嘅呼吸都令你身體更加柔軟，更加輕。
哋感受到全然嘅放鬆。而家慢慢將注意力帶返去你心口嘅位置，感受一下你而家嘅狀態。比起一開始，可能已經柔軟咗、輕咗、安定咗。我哋再做多一次深呼吸，俾我哋嘅意識返返嚟呢個當下。當你準備好，就可以打開眼睛。好好感謝你自己，願意花呢幾分鐘陪伴你嘅內在去行呢一段清理療癒嘅路程。日後當你再有累積唔需要嘅情緒嘅時候，歡迎你再返嚟。療癒嘅過程好簡單，你只係需要覺察你嘅情緒，確認佢嘅存在，接納佢嘅存在，最後感謝佢曾經嚟過，釋放，放下，你就可以輕鬆咁樣去療癒自己㗎喇。